開。呢個唔係快，唔好開啦，等陣開埋隻眼打啦！TK18，你哋自己打啦，我唔想開啦呢個價。自己打唔可以開。我見到隻價好煩啊！唔係啊，唔好開，費事啲行家喺度。好煩啊！等等又俾人鬧啊！有俾人投訴。等呢個價開出嚟又俾人鬧啊！呢個其實佢係出緊口㗎，呢個出口㗎。我同你哋講，因為呢個咧，我哋啱啱供咗一大批俾人哋，即係人哋賣幾錢我仲唔講啦。齋呢個平安扣你兩嚿水3嚿水你買唔到，齋呢條包掛嘅繩你自己80-90蚊你自己都買唔嚟，積唔到，就咁簡單。加一 TK18直接加1加2直接打，反正今日無論你哋買幾多錢，一個 account 我送一條翡翠嘅路通手鏈俾你哋，買呢個都送一個 account 一條，哪怕係呢個2位數我都送。哇！你細聲啲啊！一陣間阿老闆又入嚟㗎啦。今晚唔可以咁狂啊！今晚有好多人。今日有冇紙手串？等一等，係啊。今日唔可以咁。記得要加1加2。呢排有啲樹大招風。係啊，你唔係你不嬲都招晒風。唔係呢排有啲樹大招風啊，唔得啊！浪大係咪？係咪個浪比較大？係啊，隻浪又比較大。喂，你知唔知今日優姐嚟到問我咩？佢話點解樓下啲鋪頭上年前全部着光，點解而家全部執晒咗嘅？我話豆邊啦。豆邊啊，真係浪大啊！豆邊啦，呢排浪大，所以我哋要低調啲，係低調啲。今晚只得純屬朋友直播，同大家講講同埋正常直播冇關啦。今晚嘅價錢冇開貨㗎，唔同直播嘅價錢，唔同正常嘅售價做對比啊，只不過係友情價㗎咋。呢個係送俾大家啦，同埋我哋今日冇開貨服務啊，以付款先為準㗎。係啊，付款先。今晚以付款為準，呢個唔搞住啲嘢啲先呢個。冇開貨，係啊。嗱，反正今晚無論你哋買咗幾多錢，呢一條路通嘅手串，一個 account 我送一條俾你。如果你話，哎呀，我想要2條呢個手串得唔得 ？OK， 你攞你老公嘅 account 再買多隻，拆開啦。你68蚊我都送啊！嗱，你自己講價就我冇講啊。送。哇！快啲俾啲心心咧，唔好理我，你唔好理我，優姐你唔好理我。你知我哋今日3周年，愛滿唔滿？3周年快唔快樂？玩我520金俾完錢嘅全屏翻嚟同我打快樂，好唔好？你知唔知啲細佬咧，其實唔知我哋咧咁浪漫噶？你知唔知開心啊？你知唔知佢呆咗啊？我從幾千公里帶咗罌泡菜翻嚟俾你，真係哇！緊要啦！你個泡菜你知唔知喺邊度嚟㗎？泡菜牌子嚟，喺翻到香港再嚟啊！唔得啊！仲有心心薯片啊！我知啊，好多啊！你知唔知佢要肥我？我唔容易，我 keep 咗5斤落嚟，佢又想搞死我啦！佢而家你知唔知你哋咧咪去咗韓國咪買咗好多啲美食嘅？你知唔知我將啲美食咧係帶埋過嚟俾子琪啊？所以子琪其實係同你哋一齊係享受緊咧韓國嘅零食，連心心薯片都有。我知啊，我見到。咪啦，唔係你哋有心心薯片啊？佢都有啊。嘢唔起啊！我哋今晚就係啊，開埋隻眼啊！真係嘢唔起。嗱，你自己打啦得唔得？嗱，因為呢啲真係太敏感啦，呢啲價錢。係啊。你哋自己俾咗錢嘅朋友仔翻嚟打個快樂，亦都啦，多謝晒大家對我哋嘅支持。即係有時啲嘢咧，亦都對子琪嘅支持啦。謝一門，即係有時啲嘢咧做得大，做到得翻自己嗰時咧，真係唔可以咁狂野嘅。以前狂野係因為仲可以同人哋對冚下，而家冚唔到嘅嗰時咧，就真係低調啲。真係低調啲。你知唔知今日呢個價咧？你以為我賣緊咩啊？賣緊塑膠喎。得30個名額啊！我唔得30個咋，快啲俾錢啊！ 2位數，話埋俾你知2位數，中意嘅搶，唔中意嘅就唔好搶。真啦，我頭先都講咗幾多錢啦，咪就係咯。嗱，自己打啦。呢個係我哋嘅 TK18啦，俾緊錢嘅朋友仔最快俾啦。你睇睇呢啲係天光開嘅大理石，呢啲係我哋屋企嘅翡翠，你對比一下。我哋起膠㗎，你睇人哋。你睇咧，呢啲就係你哋平時話嘅豆種啦，豆種生咩樣啊？呢啲就係豆種啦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呢個就係子琪屋企俾到你嘅平安扣嘅手機掛包掛，而家付款冇子琪送嘅路未有㗎，我哋會交俾你㗎。到時候出貨有㗎啦，直播結束出貨個時候就有跟住你張單一齊俾你一個 account 一條。你放心，我哋唔會走數㗎。
子琪唔會走數，子琪幾時找你數？子琪唔會走你數，重點係優姐都唔走數。唔係優姐，我賣件幾百萬嘅貨我都唔找數，我今日賣件2位數我找數，我咪抌招牌。買條葱嘅價錢走數，買條葱嘅價錢要找數，哇！真係要執笠喎！我看不起你。你不要看不起我，我看不起你。我跟你說，看不起我的人多了，他們都想我快點倒閉，但是只有我屹立不倒，就像跟一根葱一樣，欣欣向陽。呢條狗菜，不是狗菜，韭菜比葱還貴，呢條狗菜比較值錢，呢條韭菜貴啲㗎。真㗎，但係我哋呢邊啲葱貴過韭菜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喺韓國條韭菜值錢啲，呢條泡菜。喂，韓國嘅泡菜嘅韭菜好好食，我中意食啊。係，所以咪攞過嚟俾你食咯。你下一次食完，你再話俾我聽，我有帶俾你。冇再打啦，得30條㗎咋，俾完錢就冇㗎啦，冇再打啦。完啦，嗰個完啦，跟住再嚟，繼續開心。要唔要高貨？要高貨，要靚貨嘅第一。呢條你哋要打，呢條從來未好少出，可能出過下，但係搶餐死，搶過爆炸炸。因為呢條係好多人都中意嘅，男人女人都中意。嗯，男人女人都中意。